我哋首先咧就會邀請著名嘅香港詩人韋羅先生為我哋作專題講座《身邊和遠方的詩》，我哋掌聲歡迎呢位堂。好，同學，咁我用廣東話，大家都 OK 嘛？大家都可以聽得明，好，咁啊太好啦！翻我哋嘅母語嘅場地嚇。咁今日講呢個身邊同遠方嘅詩咧，其實主要都係有一個靈感來源咧，就係呢幾年成日都個個都喺度講緊咩詩與遠方啦，即係詩可以永遠同遠方係拉埋一齊，或者一定係要逃避我哋嘅現實，我哋先去寫詩。當然啦，其實我呢樣嘢咁大嘅時候，我都係逃避現實，然後去寫詩。我除咗寫詩，仲學漫畫即係都係用文藝作為一個出路。覺得現實嘅嘢一定係非詩意嘅，然後遠方一定係同詩有關嘅。咁但係慢慢寫咗咁多年詩，你就會慢慢發現，其實身邊同遠方唔係咁大距離嘅。可能最貼近我哋嘅嘢，可能係我哋未發現嘅遠方。都有咁嘅可能，而我哋寫詩咧，我哋寫作啦，都係為咗發掘呢種可能出嚟。咁咧我就諗咗本嚟嘅題目就叫做詩不遠人。詩不遠人點解咧？就係話從孔子講嘅道不遠人開始諗起嘅。道不遠人可能都聽過啊，即係話世界嘅真理大嘅道理佢係唔會離我哋好遠嘅。只不過係我哋未諗到點樣去親近佢所以咧我就諗到咁詩作為一個真理嘅載體啦我哋搞文學都係想用文學去接近真善美咁最基本就係咁我哋點樣可以話覺得詩係離我哋嘅人生係好遠嘅咧？其實咧我哋要做嘅就係去挖掘我哋身邊嘅詩。咁喺孔子呢個中庸第13章佢講呢個道不遠人咧，就係下邊嗰一句就好有意思啦。佢話佛訶佛訶，其則不遠。係咩意思咧？佢話咧，如果你喺度拎住把斧頭喺度製造另一個斧頭嘅時候，即係你要批嗰啲木去整個斧頭嘅時候，其實你個準則你要模仿嘅嘢就喺你嘅手上面。你拎住個斧頭去整斧頭，你嘅準則離你好近嘅。佢話執柯而伐柯，危視之，猶以為遠。你以為好遠嘅嘢，其實就喺你手上。所以始終都喺度強調一樣嘢，就係認識你自己。我哋寫作，我哋嘅目的可能最初我哋寫作嘅目的係認識自己。咁後嚟我哋發現，我哋出發點都係認識自己。你認識到自己，跟住咧，你將自己作為一個你嘅實驗品，你嘅觀察對象，因為就喺你身邊嘛，去審視自己嘅內心、你嘅記憶、你嘅幻想，其實可以取代到我哋成日都話啲大作家要寫嘅大時代寫好多唔同嘅群體當然嗰啲係要寫啦。但係如果你連自己都未搞掂嘅話，你又點去認識其他人咧？所以你首先要喺自己嘅身邊出發。咁我哋諗咗一啲好有趣嘅事情想同大家分享嘅。我哋就從最自己嘅地方開始，就係身體度開始。我其實第一句話咧，呢個內臟從來沒有被光照亮，它存在嗎？呢個其實係我老婆太太嘅一句詩嚟嘅。咁佢點解有咁樣嘅咁偉大嘅發現咧？就係話，其實咧我哋知道我哋睇到個顏色咧，其實顏色呢樣嘢係唔存在嘅。其實顏色係反光嚟嘅，光線嘅反射所以咧冇照到光線嘅嘢係可以講係唔存在顏色嘅。即係你嘅內臟，你依家你係講到係咩顏色嘅？我哋知道佢係紅色或者咩色，可能都係手術咗之後或者點你先會知道嘅。咁但係你冇被照到嘅嘢係咪就唔存在咧？如果照哲學上面主觀唯心嘅理論就係真係唔存在嘅。你只要你冇見到嘅嘢，甚至你見到嘅嘢可能都唔存在嘅。但係點樣確定存在唔存在咧？最重要嘅就係話重要唔重要？對於你嚟講，佢嘅意義係咩？睇到嘅同睇唔到嘅嘢，邊個最重要？咁其實詩同科學好接近嘅。點解話詩同科學接近咧？因為科學咧好多嘢係大自然嘅奧秘嚟嘅。咁詩咧係文字係心靈嘅奧秘。呢樣嘢咧係個呼應嚟嘅。
同埋咧，我哋成個世界都喺度講緊我哋要做到嘢有用嘅嘢先至係值得我哋重視噶嘛。但係真係日常生活入邊，但係比如話文學佢有冇用咧？文學佢係咪冇用㗎？或者詩入邊講嘅嘢係睇唔到㗎？即係相對於我哋睇嘅電視又好電影又好等等嗰啲可見嘅嘢，咁唔可見嘅嘢係咪就唔重要咧？但係去翻文藝入邊咧，藝術入邊嚟講咧，佢睇唔到嘅嘢，嗰啲叫神秘嘅嘢，嗰啲係最重要嘅。而詩咧就係嘗試將嗰種神秘講出嚟嘅一種努力，即係我哋自己都會有呢種感受。好似到大嘅時候已經係一種咁樣嘅感受去催逼自己開始寫詩，就係話俾我 feel 到呢度有啲嘢喎，咁呢樣嘢感動到我喎，但係咩嚟嘅咧？咁我好想同人分享，好想同我啲朋友分享，咁我於是就要寫佢啦。但係我發現如果用説明文，可能要寫幾千字幾萬字都講唔出呢種感受係咪？有啲感受喺心入邊。但係用詩幾行字，你係將嗰種感受傳達到出嚟。嗱呢樣嘢就好神秘嘅。咁呢度我繼續舉咗幾個例啊。第二個例，我哋冇去過烏索利耶，你哋有冇聽過呢個地名咧？我諗其實喺我寫呢個烏索利耶之前，我都唔知道呢個地方，但係佢存唔存在咧？既然我哋冇去過嘅地方，咁佢同月球邊個更真實咧？咁呢度咧就係話，我哋細個嘅時候咧，我細個嘅時候咧有一個笑話嘅，比如話我哋就以幼兒為例啦。如果小朋友好細個嘅小朋友，你問佢，你話我哋香港離我哋近啲，但係月亮離我哋近啲啊。咁小朋友好可能會話月亮離我哋近啲，因為佢可以望得到月亮，佢望唔到香港。咁但係呢個望唔到嗰個地方係咪就唔存在咧？係咪就唔真實咧？唔係啊嘛。所以呢個看見看不見，實在同虛幻同幻想呢啲種種嘅界限咧，其實喺詩入邊咧，我哋可以忽略佢，甚至超越佢嘅。另外兩個咧，可能你都聽過雪定谔的貓之類呢樣嘢呢個我哋學科學可能都會學到啦。隻貓困喺一個喺太空中嘅一個盒入邊，只要一打開個盒咧，就會有毒氣發出嚟，嗰隻貓就會死。但係你唔打開隻盒咧，你又唔知道隻貓係咪已經死咗。即係呢隻貓係一隻介於生同死之間嘅貓，你永遠唔知道佢係活着定係死咗嘅。佢喺個宇宙飛船入邊，你只要嘗試揾佢，佢就會被毒氣毒死。咁呢個莫比烏斯環咧就係呢張圖，佢係一個咧兩個平面同時存在喺一個平面上嘅一個悖論，空間悖論。即係你嗰個小人上面個人仔一直咁樣跑咧，佢會跑到佢呢樣嘢嘅反面嚟嘅。即係佢喺個空間上面係一個組合體，佢又係立體嘅，又係平面嘅。咁呢啲種種咧，其實都係科學嚟嘅。但係咧，我哋如果抽離咗科學實用性呢樣嘢去睇，佢就變咗一種詩意。你將佢寫我同時走在我哋正面同反面，咁咪好似一句詩咁咯。但係事實上喺科學又係講得通嘅喎。呢個烏索利耶咧，點解我哋冇去過佢都存在咧？就係我有一次，我好中意玩呢個遊戲，我都推薦你哋去做呢樣嘢玩，就係上呢個 Google 地圖因為隨便點一個地方，跟住咧佢會有相睇嘅，你可以點入去，你可以跟住佢嗰個 Google Map 嗰個車去睇。咁我有一次我就隨意點一個以前蘇聯即係俄羅斯啦嘅一個地方叫烏索利耶嘅地方。咁入去，點知好奇怪，我發現其實一般咧 Google 地圖咧啲相咧係冇人嘅，佢會避開佢將啲人捽走咗。但係嗰個佢可能捽漏咗。我竟然睇一張相係一個女人帶住個仔喺度過馬路，等過馬路，企喺路邊。而且一開始咧係我只係睇見個女人遮住咗個仔嘅仔好細個。當我放大嘅時候，我發現原來佢仲有個小朋友揸住佢嘅手咁樣，好似但係個小朋友好似喺度保護緊佢媽媽。於是我就覺得一下子咧呢個我從來未去過，甚至未聽講過嘅地方咧，同我有咗關係。我就理解咗後嚟有一句話，一陣講到嗰句話，即係呢個世界上所有嘢都係有聯繫嘅。咁呢個聯繫點咧？點解呢個女人同佢個仔傳動咗我咧？係因
因為咧佢令我咧諗起我嘅媽媽同我自己以前相依為命嗰種感受，亦都有令我諗起我依家我嘅妻子同我嘅仔。我覺得原來一個完全好似唔存在嘅地方，原來都有人喺度愛過，有人恨過，有人咁樣相依為命過，咁令呢個地方就變得好豐富。嗱，咁從呢樣嘢好實際嘅經驗，比如話我用地圖係一種好實際嘅經驗啦。但係咧，從用地圖，我去到一個完全未去過嘅地方，而且嗰個地方又有生同死、有愛與恨嘅地方，咁嗰度其實係超出我哋經驗，但係佢又係屬於一種超越性嘅經驗，即係普天下嘅人都會有嘅。咁從經驗到超越咧，就係一個寫詩嘅好重要嘅過程。當然啦，我哋都係有咗經驗，我哋先至可以寫出好多嘢。但係如果我哋要將我哋嘅詩寫得更好咧，我哋就要有呢種超越嘅能力。一方面係超越我哋自己嘅經驗，另一方面咧就係令呢種經驗咧變成普遍性嘅、超越性嘅經驗。每個人睇咗都會重複。我頭先嗰首詩，然後呢首詩咧我用咗一個詞叫馬德蓮蛋糕。馬德蓮蛋糕大家應該都食過，可能西餅店細個啲貝殼咁樣嘅法國蛋糕仔啦。咁點解馬德蓮蛋糕係一個文學術語咧？就係咧著名嘅小説普魯斯特嘅《追憶似水年華》入邊有一段咧就係講佢細個咧佢大個咗之後，佢食呢個馬德蓮蛋糕咧，佢點啲茶嚟食，嗰啲茶突然間諗起晒嘅時候，好多往事，因為好細個嘅時候，佢媽媽都係咁樣去食呢個蛋糕。咁所以馬德蓮蛋糕就變咗一個象徵，即係話溝通我哋嘅意識同未知嘅意識又好，或者同我哋嘅過去嘅回憶有關。咁呢樣嘢咧就係、其實放喺我哋寫作入邊咧，可以講話係靈感係點樣嚟嘅。我哋成日都話靈感喺天上跌落嚟，係咪就係咁跌落嚟咧？其實靈感可能就係我哋身邊嘅每個細微嘅事物。咁我呢首詩咧，我想同大家分享下。呢首詩同呢個我嘅馬德蓮蛋糕係咩咧？呢樣嘢咧就係剃鬚呢樣嘢啦。咁你哋都仲好細啦，男仔都係應該都未到剃鬚嘅階段。咁剃鬚咧，你睇我啲鬚都有唔記得剃，因為我成日都唔記得剃鬚。朝早一般出門口會臨出門口嘅時候先發現自己冇剃鬚，於是我就養成咗一個習慣，就係夜晚剃鬚，因為先臨出門口已經嚟唔切啦咁樣。於是咧，我喺呢個夜晚剃鬚呢個行為咧，我突然間諗到，原來好多嘢唔提前去做係會嚟唔切嘅，一下子就過去咗，人生好多嘢都係咁樣。咁咧，我有一首詩咧，就係、呢首詩係關於香港嘅。咁我要離開香港嘅時候寫一首咁嘅詩，我讀俾大家聽。呢首可能大家會有啲感受，因為如果你哋咁多有去過香港玩，可能對入邊寫到嘅地方親還記得睡前剃鬚，親還難過夢中再次懷念朋友，親還痛苦醒來依然撫摸這個城市。讓在海邊徘徊的晨光再次亮透你的衫袖，趁秋天常日變灰，到旺角去讓獵人審問靈魂，趁黑夜常嚟練足走路，跟上他的漫遊，從銅鑼灣到金鐘，走一條也許是最後一次走的路，親還記得填口信封沒有，趁晝長夜短，收拾好平生故事，落草為寇。咁呢度呢首詩最近嘅、最貼近我哋嘅，當然就係呢個剃鬚呢樣嘅行為啦。男人可能都會要做嘅一個行為就係剃鬚。咁但係從呢個去延伸出嚟，到每一個人咧，比如話我話走一條也許是最後一次走的路，就算我哋喺後面都係嘅，有可能你今次你行呢條路係你以後都唔會有機會再行。如果我哋樣樣事情我都將佢當作係最後一次做嘅咧，我哋就會好珍惜呢樣嘢就好似我哋寫詩咁，到咗我嘅年紀，我49歲已經到呢個年紀，我成日都會覺得我寫緊呢首詩會唔會就會成為我最後一首詩咧？但你將你所有嘅嘢都咁樣去理解嘅時候，你就會好珍惜呢樣嘢啦。你就會覺得哇，好重要，佢入邊有啲好意味深長嘅嘢可以攞到嘅。咁你去體驗佢嘅時候，你亦都會體驗得好豐富。
假如話呢條路或者呢間餐廳咧，我做咗一次啦，我係咪會更加珍惜啖一啖嘅味道咧？等等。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屬於我哋呢個時代嘅，即係我呢一代人，你哋應該冇嘅就係順豐回郵呢樣嘢。你哋知唔知咩係回郵順豐啊？你寫信應該都好少啦，寫信應該唔會有啦，除咗嗰啲政府公函嗰啲啊。咁我哋以前係會寫信㗎嘛，冇 email 㗎嘛。同埋我哋我年輕嘅時候咧，我哋好興交筆郵啊，你哋都有啊，你哋應該都冇㗎啦。交筆郵咧係咁樣嘅。如果你中意咗某個人咧，你好想佢回信俾你，你會入埋封信封喺呢封信度，填埋你地址，咁佢就直接寫信，即係用信封就會回郵俾你啦。即係你寫咗回郵信封咧，就其實依家我哋依家嘅話講咧，有啲情感勒索咁樣，哇！你一定要回信俾我，你唔好已讀不回啊咁樣。咁呢樣嘢就好似我喺呢首詩入邊就係、我寫咗一封信俾未來嘅香港，我仲擠咗個回郵信封入邊。我希望未來嘅香港可以回答到我依家對香港嘅嗰種感情，所以就有一個信封回郵嘅。咁從剃鬚開始寫到寫信，一路其實都係圍繞住身邊嘅。但係實際上咧，我延伸出嚟係對我生活嘅城市境外，無論係時間上嘅定係空間上。空間上我會睇到話旺角啦、銅鑼灣啦、金鐘呢啲咁嘅空間嘅漫遊，時間咧就係呢封寄去未來嘅信，咁最後會回翻到我依家嘅我身上。所以詩就係咁奇妙嚇，好短一首詩，呢首詩只有9行嘅，但係你好似喺入邊進行一個時空旅遊咁樣嚇，一個好似坐時光機入邊做一圈咁樣。呢個就頭先講，要講到一句話就係魯迅先生呢句咧，我覺得最有詩意嘅話。我哋都知道魯迅啦，課本都有講。我一般以為佢係一個即係中意嗌交嘅人，好中意寫批判嘅文章，但佢有好詩意嘅話。佢話外面進行着的嘢，無窮的遠方，無數的人都和我們有關。呢個就係一樣詩人嘅同情同理心。我哋對所有人有同理心，我哋身邊遇到嘅人，無論係我哋嘅親人或者我哋嘅愛人，甚至係普通街上遇見嘅人，一個越偉大嘅詩人，越好嘅作家咧，佢就越有同理心，係將自己代入喺人哋所經歷嘅嘢身上。人哋經歷嘅喜怒哀樂，你都有感受，你先可以寫得出嚟。你要將嗰種我哋成日都講，你要有同理心、同情心。如果呢種同理心、同情心咧，放喺文學上邊咧，係一個必要嘅要求嚟嘅。咁另外一個咧，同魯迅同時代嘅一個俄羅斯詩人曼德斯坦姆咧，佢就話：某些具體嘅詩係可以針對具體嘅人嘅，但係咧，作為一個整體嘅詩咧，係寫俾一個或遠或近，總係喺未來嘅未知嘅接收者嘅。寫詩嘅人咧，唔可以懷疑咁樣嘅接收者嘅存在。即係話咧，首先我哋寫作唔好拘泥於咧身邊有冇人理解你，或者人哋睇咗話你寫咩嚟㗎，你我睇唔明。一般我哋都會遇到咁嘅情況啊，我都係自細咁樣嘅情況。但係唔緊要，我哋嘅目標可能係此時此地。嗰個最理解你嗰個人咧，可能係個未來嘅讀者都未定，或者係一個異國他鄉嘅讀者都未定。同埋甚至乎係唔存在，比如話我自己一直定義我自己嘅理想讀者係邊個咧？我定義我自己嘅理想讀者叫卡夫卡，你知唔知卡夫卡係一個捷克嘅1個世紀前嘅作家，咁佢又唔識中文嘅，佢又唔係我同時代嘅，但係點解我心目中我當佢係理想讀者咧？因為我好中意佢，我崇拜佢。咁我寫完一首詩之後咧，我都會想像下，假如佢讀到呢首詩，佢會有咩感受？佢會俾我合格，佢會俾1分我，即係唔需要咁在乎我哋身邊嗰啲評判我哋心入邊有一個理想讀者，呢樣嘢係我哋嘅目標。呢個咧亦都係我一個偶像級嘅詩人叫做周夢蝶。周夢蝶咁佢係台灣咧10大詩人咧，最少係5大詩人都有揾，3大都有揾即係台灣係好出名嘅詩人。咁佢嘅形象就係咁樣噶啦，好似一個和尚咁樣嘅。咁佢係咧台
台灣一間好出名嘅西餐廳叫做明星係咖啡店，喺下邊咧佢擺書攤賣舊書，咁佢一生都淡漠無為啦，即係唔追求名利，但係詩寫得非常之好。咁已經過咗身嘅前10年前左右過咗身已經啦。咁佢係即係嗰啲老兵嚟，即係喺中國大陸嗰度台灣嘅老兵啦。之後咧佢晚年都係寫詩啦。咁呢首詩咧係我最中意佢嘅詩，叫善哉十行。咁呢個我又要想讀俾大家聽下，等大家就感受一下遠到底係咩嚟嘅嚇。因為佢一開始就講遠呢個問題嚇。人遠天涯遠，若欲相見，記得相見，善哉善哉一說。你心裡有綠色，出門便是草。乃至你說若欲相見，更不勞流螢提燈引路，不須於膠窗下久立，不須於前庭以玉釵敲器足。若欲相見，只須於悄無人處呼鳴，乃至只須心頭一熱一夜一跳一熱，微微微微一跳一熱。最後嗰個心頭一跳一熱咧係好溫馨嘅，但係咧同第一句相比咧，第一句係天涯海角係最遠嘅地方，但係心頭係咩啊？心頭就係最近嘅地方。我哋嘅心入邊諗嘅嘢其實係離我哋最近嘅。咁佢呢度呢首詩係講話一個思念人嘅人，一個詩人喺思念另一個人嘅時候，佢想點樣先可以見得到嗰個人咧？其實根本佢唔需要真係去行出個遠方，唔需要好似古代啲人咁嘅螢火蟲引路啊，又唔需要好似佢用咗好多古典嘅修辭啊，即係啲古人咧上一個人可能睇嗰啲都會知道啦，企喺個窗下邊，等人哋開窗出嚟睇你，又或者半夜走去拜訪人哋啊等等，但係其實唔需要嘅，只要你喺一個無人嘅地方嗌佢個名。你跟住你嘅心就好似佢呢度係呼應翻心跳嘅節奏㗎，一跳一熱，你嚟，一跳一熱，一跳一熱，就好似你嘅心撲通咁跳。喺嗰一剎那，你已經離你思念嗰個人非常之近。咁其實佢呼應嘅就係又係孔子啦。孔子我哋唔好當佢一個老夫子啊，其實孔子係好有詩意嘅人嚟。孔子講呢句話：未知斯也，夫何遠之有？咩意思啊？孔子嘅一個弟子，佢話係我中意嗰個人啊，好遠啊，我都見唔到佢。跟住孔子啊，一句話 KO 佢啦，話你未思念佢啫。如果你係思念佢嘅，邊有咩嘢係遠嘅咧？你思念佢，佢就好似喺你身邊咁樣。咁其實詩都係咁樣嘅。如果將呢個思念個思字變成寫詩嘅詩啊，未知斯也，你未寫詩，又點會知道嗰樣遙遠嘅嘢係離得我哋幾近咧？跟住咧又翻我嘅世界啦。咁咧其實遠同近係完全可以集中喺一個地方嘅。咁我住喺香港嘅東涌，唔知你知唔知啊？呢個地方有冇人去過啊？知啊，喺機場香港機場隔離，同埋咧嗰度機場又有個大嘅體育館係演唱會㗎嘛，好多人去睇演唱會就會去嗰度我諗你哋多數人睇演唱會會去到東涌，去到呢個香港機場。咁東涌咧好有趣嘅，咁就係新移民嘅比較多住新移民嘅地方，因為佢係新開發區。咁咧除咗廣東人啦，除香港人啦，最多嘅咧就係一啲巴基斯坦人，或者係一啲中東人。一啲呢個離岸人，所以成個感覺好奇怪。去到東涌，你會覺得有啲異國情調。咁於是咧，我就覺得，呢入邊我哋所關心嘅嘢，同樣作為香港人，我哋所感受嘅嘢有咩唔同咧？佢同我有咩唔同？咁有一日咧，我就喺度留意呢啲戴晒面紗嗰啲阿拉伯女仔啦，其實佢哋已經可能甚至係喺香港出世。但係佢哋都好遵守佢哋嗰個教義啦。咁於是我就喺度諗，其實佢喺度諗乜嘢？其實佢嘅身份係乜嘢？我居住在香港嘅中東，常得見到他們的黑衣，他們深陷在面紗中的眼常垂目，未等我對他們的世界想像更
更多。直到這晚在即將駛進終站的巴士上，我看見他們在等待過馬路，在夜色中躊躇卻與燈鈴的急切使他的黑衣脫出夜色。這一刻，他獨立於新聞中的盾牌與炸彈，獨立於伊朗、敍利亞、以色列、巴勒斯坦或者這國那國。本來他就說不，就像耶路撒冷的不歸屬。只有燈光在慢車前落出古老的聲樂，風代替安拉，吹起他的面紗，讓人想起他也曾坐在幼發拉底河畔唱歌。咁呢首詩係10年前寫嘅，11年前寫嘅。咁呢11年過去呢，中東都仲係咁樣啊，各個國家文獻啦，大家睇新聞都依然呢首詩。如果我將個日期改成今年，都係成立嘅。但係乜嘢係超越呢一切嘅呢？我就係想寫出一樣嘢。呢個女仔，佢嘅美麗，佢嘅命運，佢對呢個世界嘅感受等等，呢啲係唔被國家分隔嘅，唔被民族、國家、戰爭呢啲分隔嘅。我想去見到一個咁樣嘅人。我所理解嘅人世間就係唔被呢啲分隔嘅人世間。所以我想寫呢個穆斯林女子，佢帶俾我一個完全唔一樣同新聞上面嘅世界唔一樣嘅世界。而正正係咁樣，呢個世界先有希望。如果個世界一直都係咁樣，係靠呢啲邊界線爭奪搶嚟搶去咁樣嘅世界就會滅亡。但係有一啲人性嘅嘢超越呢樣嘢嘅，咁呢個世界就會有希望。就好似當年古代嘅呢啲阿拉伯人，佢喺幼發拉底河畔唱歌，佢唱咩歌？都係唱關於和平、關於愛情嘅一啲歌，而唔係關於戰爭嘅歌。咁下一首要講嘅詩呢，就係離我最遠嘅一首詩啦。呢首詩可以，如果講遠方，應該係我寫關於遠方最遠嘅一首詩。呢首詩係關於一個飛行器叫旅行者1號。你知唔知呢個飛行器係人類咧第一個飛出太陽系嘅一個飛行器，用太陽嚟飛嘅。所以佢而家慢慢佢其實冇乜能源嘅，佢離太陽越嚟越遠。佢依家就佢傳一張相翻嚟地球要用7年時間。咁呢首詩就係呢個旅行者1號咧被美國太空總署證實咧已經飛出咗太陽系邊緣嘅時候，我就好感動。可能我嗰日咧，我甚至我係開咗支酒嚟飲，因為我覺得哇呢樣嘢好有詩意啊！人類終於可以同個宇宙接觸啦，嗰種叫深空飛行器，即係進入到深嘅太空，唔止係我哋周圍嘅太空。但係喺入邊我就諗到好多嘢，因為嗰陣時唔係嗰陣時啦，我一直都係一個科幻小説迷，好中意睇科幻小説，比如話劉慈欣啦、三體啦，你哋有冇睇過？三體嘅導讀就係我寫嘅，呢個係冇光明嘅事。咁咧，我亦都面臨劉慈欣口面臨嘅一樣嘢，就係話，假如有機會嘅話，人類係應該離開地球咧，定係留喺地球同地球一齊死咧？咁樣，咁我就成日諗呢個問題。其實我就諗，可能最後咧，我都係選擇嗰個留低我嘅我屬於。我寧願要同地球一齊死，但係咧，我又係好嚮往宇宙嘅一個人。咁呢種矛盾，喺呢種矛盾下邊，我寫呢首詩。呢首詩就係講緊人類嘅寄託係乜嘢？咁咧呢個旅行者1號身上有一樣嘢係好有詩意嘅，佢係一張唱片，金唱片。嗰張唱片咧，佢錄咗幾十個國家嘅唔同嘅音樂。譬如中國咧，佢就錄咗高山流水呢個管樂。咁佢又有錄貝多芬莫扎特嗰啲，總之能夠代表人類文明嘅一張唱片。佢就期待咧嗰部飛行器喺唔知幾多年之後，意外咁樣碰到外星人，咁個外星人咧就會聽呢張唱片，就知道人類嘅情感係點樣嘅。因為點解唱片啊？因為音樂係唔需要翻譯㗎嘛，係咪？我哋聽你外國音樂係唔需要有翻譯㗎嘛，我哋可以感受到個作曲家或者唱歌嘅人嗰種心情，所以就係呢張唱片。咁我就覺得呢樣嘢太悲壯，因為好可能等佢俾外星人發現嘅時候咧，地球可能已經滅亡咗啦，我哋已經唔喺度。但係點解人會仲要做呢樣嘢咧？呢樣嘢就係一種詩意行為咯。就讀多一次詩俾大家聽啦。
我用散文詩嘅方式寫嘅呢首詩，因為我要一種好長嘅句子先係寫出呢種感受。自旅行這一刻，人生天地間忽如遠行客，照在你身上的光已經預照在我身上的不同，它們發出不同的聲響，有不同的觸痛。你張開兩臂擁抱的虛空，已和我呼吸的虛空不同。但係同樣一張密紋唱片，在我們的心在轉動，催促我們奔跑。210億公里之外，你係離我最近嘅收信人。其他人埋着雪的精靈中音訊不通，而我記上的也僅僅是着不碎的舊雪。如孤獨永不受成，如驚濤永不冷卻，如我們愚昧星球的智慧千山，始終在穿越黑暗的電波上延續其蕩蕩之勢。不攜帶劍，攜帶傷，不攜帶死神，攜帶死之前的一片樹蔭，攜帶怒河之前的涓滴，涓滴中的墨冰。你將要學習的已經和我拋棄的春天不同，他們發出不同的沉默，有不同的安慰。我為你留守這堆餘燼，為你研究我的孤陋，他們將成為你無知的大能。相對於科技嘅發展咧，我哋人類，我哋留低喺地球上嘅人類啊，我哋呢啲寫詩嘅人類係好孤陋嘅因為我哋冇咁嘅能力，科技能力，比如話三體，我睇過本書，相對於啲三體人，相對於啲宇宙最高智慧，人類係好低等動物嘅。但係人類唯一可以同佢哋相抗衡嘅就係我哋嘅情感能力，我哋嘅藝術創造。所以點解我哋俾張唱片嚟聽，而唔係話我俾個電腦佢睇，話我哋人類已經好高科技嘅，但係其實喺佢眼中，電腦係好落後嘅。所以呢樣嘢就係要辯證咁講咧，一樣嘢就係話我哋就算係咁落後嘅地球嘅，都有意義嘅，都有生存嘅意義嘅，都有喺呢個宇宙中入邊嘅詩意喺入邊。咁咧就最後分享一首詩啦，就係都同呢個唱片有關嘅。咁即係點解成日都會寫唱片咧？我自己都好中意聽。你哋有冇聽黑膠唱片啊？係啦，好懷舊㗎。但係依家好貴，依家啲黑膠唱片好值錢。咁咧聽黑膠唱片咧有一樣嘢好得意嘅就係分成兩種人，聽黑膠唱片嘅人就係我同我仔兩種人。我仔咧聽黑膠唱片咧，佢就會哇得好乾淨，將佢吹又吹氣，將啲灰吹好，將啲唱片洗得好乾淨，用最靚嘅音響嚟聽。咁我就唔係，我就係攞起就擠落求其一個唱片機我哋聽。點解咧？我中意佢嗰啲聽唱片嘅人咧會叫做炒豆聲嘅嘢。即係嗰個唱針喺上邊咧，如果你有灰喺個唱片度咧，覺得灰嘅聲音會令個唱音咁樣。但係我覺得呢個係我哋嘅一種趣味嚟嘅，即係聽唱片。如果我要聽好純淨嘅音樂，我直接聽手機得咯，一啲灰塵冇嘅嗰啲聲音係唔存在嘅，佢係只不過一個電流嚟嘅啫。但係如果我要聽唱片，佢係一個實際嘅、一個具體嘅嘢嚟嘅，包括嗰啲灰就係咁。咁於是咧有一年咧，呢一年亦都係我聽最多唱片嘅一年啦。大家可能你哋雖然好細，應該都仲記得2020年發生咩事疫情開始好恐怖好嗰陣時仲好恐怖2020年，我記得係過年嘅時候開始封關，開始封關，跟住學校停課。我係老師嚟，我唔使出分，唔使去教書。後邊都要遠程上課啦，跟住我啲小朋友喺屋企都係遠程咁，日日喺屋企又唔想俾佢哋嚟打機喎，咁咪播唱片俾佢聽咯。咁我個仔就係從嗰陣時開始就中意個唱片，咁咧但係慢慢佢就同我唔一樣，佢中意高級嘅，我中意唱片嗰種粗糙感。於是我寫呢首詩，其實呢首詩表面係寫唱片，實際上咧係寫喺呢個咁特殊嘅時期嘅時候，我哋人類咁大個人類，呢個文明其實喺疫情最恐怖嗰幾個月啊，就係4月份嘅時候，真係好恐怖嘅。我哋喺香港、澳門都未仲係好恐怖，但係喺歐洲幾十萬人咁樣死喎，意大利、法國後嚟美國啦、日本啦，當然啦，後嚟香港都係，澳門應該好好多，澳門咧應該比香港個疫情冇咁嚴重，香港好嚴重。咁台灣咧亦都係好多台灣，因為佢嘅島封閉咁喺咁嘅情況下，其實你會對人類文明
會有一啲憂心，但係我就係聽音樂、聽黑膠唱片嘅時候，突然間嚟到呢樣嘢。咁呢首詩就喺季節上係白露，24節氣嘅白露嗰一日寫嘅，所以就叫白露。我們躲在上帝看不見的地方，感激他的饋贈。時間選為一切鑽石，當然也包括我們。黑膠唱片生下之後，我們整理好皺紋，交給唱針畫長。時間給予所有塵埃微聲，當然也包括我們。好簡單一首詩，係對稱嘅，上下兩條係對稱嘅。點解叫躲在上帝看不見嘅地方啊？我哋以為我哋可以躲過命運，但係應該嚟講，即係就無論你相唔相信上帝好啦，即係如果係一個命運嚟講，你係躲唔過嘅。你以為你匿埋咗，命運一定會捉到你嘅。咁我哋躲喺嗰度做咩咧？我哋躲喺度感激呢一切，就算係一啲悲傷嘅嘢，一啲天災人禍嘅嘢，我哋都要去學識我哋點樣同佢共處。咁我唔可能永遠都喺度悲哀，永遠都喺度膽戰心驚咁樣。咁就好似話嗰塊黑膠唱片上嗰啲灰，你永遠你冇可能將佢完全清理乾淨。你清理咗，你聽聽下都有灰落喺上面。咁但係嗰一刻，你會發現連嗰粒灰都係冇聲嘅，呢樣嘢就係咁嘅。你以為佢係妨礙你聽呢個音樂？咁比如我張唱片係貝多芬嘅，咁梗係犀利啦！貝多芬好重要，貝多芬應該有聲嘅，但係佢上面嗰粒灰都係冇聲嘅喎。咁你諗下，我哋作為人類好卑微嘅人類，我哋都係出個聲，我哋都有我哋嘅聲音流傳喺個世界上面。咁就講到最後啦，最後我突然間係諗起嘅，我諗起一句詩可以送俾大家，就係關於寫詩，我最認可嘅一句詩啦，就係杜甫嘅一句詩，叫做相逢恐恨過。相逢，我哋講緊相逢恐啊，我好驚恐恨過，驚我同你擦肩而過，留下遺憾。跟住就故作發聲嚟，所以咧我就要細聲出句聲寫下呢首詩俾你啦。咁樣我哋就唔係恐恨過啦，我哋就唔係擦肩而過嘅人。咁其實呢個就係人類點解？我覺得人類點解要寫詩，點解要搞藝術咧？就係呢樣嘢咯，即係你恐恨過，你驚你同呢個時代擦肩而過，你驚你同你中意嘅人擦肩而過，你驚以後冇人記得你。咁於是我哋先寫詩嘛。咁杜甫寫呢首詩，寫呢句詩，我而家記得佢。我哋而家喺呢度講呢句，就呢個人有冇辦法活過喺呢個世界上？好，今日就講到呢度。咁呢本書就係包括呢啲詩嘅一本書，我嘅詩集就係其實入邊就專門係好多首詩咧，係講到呢個疫情嘅時候嘅感受啦，同埋呢種遠方同埋當下母語。我哋母語廣東話啊嘛，所以我有好多詩係用廣東話寫嘅。呢個就係最近我哋嘅地方同最遠嘅嘢，全部都係呢樣嘢。咁點解叫劫後書咧？劫後書就係呢本書係就係疫情結束之後出嘅啦，就係劫難過去啦。咁我哋好似痛定思痛。好，今日我哋講到呢度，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都仲可以提。大家有冇問題啊？我同埋對啱先各位同先生嘅講嘅問題問嘅嘢，或者你創作上面有冇遇到啲咩困難？有冇機會啊？我怕醜啊！怕醜啦，之後再問。之後再問，係咪休息就？哇，休息。好，大家再次你嘅樣送俾你嘅總餐。跟住我哋